Hello， 香港嘅朋友，好耐冇見㗎，我叫 Martin 㗎。今期就帶你哋咧過嚟睇下我哋中山神灣正中心嘅一個筍盤嚇。呢個屋苑名咧就叫做江灣御府，就喺我哋身後呢度嘅。講緊一梯一伙，總價咧只需要65萬就可以買到個3房2衛嘅單位嚇。嗱，呢條咧就係我哋樓下嘅商業街，今年嘅5月份咧就會投入去使用㗎啦。咁我哋屋苑咧係精裝現樓交付啊，今年嘅10月份咧就會交樓㗎啦。而且講緊呢個位置咧係成個中山神灣最集中、最成熟嘅一個片區嚟㗎嚇。咁事不宜遲啦，跟住我嘅鏡頭上去帶你睇睇個實地樓先。而家就上到我哋2樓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咁我哋呢個屋苑嘅話，總層高咧去到9層㗎嚇，係啦。咁先就嚟參觀一下先。呢個單位咧係83個平方，做咗3房2衛嘅佈局，重點係南北通透嚇。嗱，先嚟感受下我哋呢個客廳，開間咧去到3.4米嘅嚇。再到我哋出邊嘅一個露台，露台個景觀視野都比較開闊嘅，係睇翻我哋神灣正中心嘅一個街市啦，係啦，仲有對面小區屋苑嘅一個花園嘅嚇。我哋呢個屋苑嘅話雖然細啦，但係咧佢做咗個南北通透嘅。呢邊嘅話可以整翻個餐廳位啦，再到我哋 L 型嘅一個廚房，廚房入邊所有嘢咧全部係一個交付標準。呢邊你都預留咗個雙開門嘅一個冰箱俾你，係啦。咁再嚟睇下我哋嘅一個休息區域先。3房嘅佈局嚇，房間都比較大嘅啊。呢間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書房，後期都可以咁樣去整嘅嚇。嗱，再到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長輩房，亦都可以整到3面落地嘅嚇。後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共衞生間嚟嘅，都比較闊落嘅嚇。嗱，重點咧再到我哋主人房，83個平方可以做到2個衞生間，非常之大嘅啦。呢邊嘅話就主人嘅衞生間嚟嘅嚇。再到呢邊咧，我哋都擺咗1.8米大床，3面落地咧，完全冇問題嘅。而且講緊呢個單位而家總價只需要65萬啦，首期嘅話咧可以做低首期啦，5萬蚊就可以上車，月供嘅話先係2300蚊就可以落低嘅啦。重點係精裝準現樓嘅嚇。而我哋屋苑樓下嘅一個生活配套咧，頭先大家都有見到啦，係非常之成熟噶啦。而且揸車嘅朋友咧，30分鐘喺呢度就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呢邊噶啦嚇。重點我哋屋苑咧仲配埋呢一個香港嘅直通巴士啊，方便我哋冇車嘅業主啦，可以喺呢度咧直接坐呢個直通巴翻到香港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哋對呢一個屋苑有興趣嘅朋友，就可以揾我攞詳細資料。